今日炒啲咩先？今日一定咧，好多人咧去酒樓咧，好中意食嗰個咩嚟嘅？炒班球，係嘛？你喺度自問自答嘅，我都未答。你未問咩？未。誒，我淨係問你炒啲咩㗎嘛哦， ？OK，好炒班球係咪啊？今日炒班球啦，好菜心啦，好嘛？呢個天氣咧凍喎，真係菜心靚啲啦。好，咁啊，首先介紹嘅材料啦，呢個係50零斤、60斤嗰啲龍躉，係海龍躉、菜心，係。好冇？咁啊，雞蛋隻雞蛋一隻，蒜蓉啊，呢個知唔知咩嚟㗎？金筍。哦，金筍啦，係其實蘿蔔、金筍係咪一樣㗎？一樣嘅咩？只不過大細條咯。依家我想問埋你先，條魚幾大條啊？呢度呢度斤零到啦，斤零度。係啊，菜咧，菜又係1斤。菜1斤到啦，菜1斤。 OK，好。好，咁啊，我哋以前咪酒樓咪好興嗰啲挑啲金筍花嘅，係啊，我哋懷念下，睇下得唔得？好啊。只要整個金筍嚇，要點切先？咪切到細方方求其咯，冇乜所謂嘅。我哋依家覺得又話教。嗱，即係咪求其咯？唔係我冇教，你又講教，我就從來都冇講教。嗱呢啲咁樣。好。嚇，求其啦嗱，你當係呢啲嚇，咁樣。以前咧酒樓咧咪好興嗰啲挑嗰啲金筍花嘅，依家咧全部改曬嗰啲叫咩？我哋嗰啲叫咩？哦，彩椒啊，係啊咁咯。即係而家就咁用彩椒嚟做配菜係嘛？係啊，做當料頭噶啦。係。咁啊，依家以前啲酒樓咧就好興噶嘛，慳成本啊嘛。依家啲唯有要咩咁啊？快係嘛？係啊。咁樣咯。你自己有冇挑㗎？平時挑咩？都好少挑㗎，你係嘛？好少啦，依家。龍挑唔挑到啊？都應該都得嘅。如果挑啲花，挑咩最難㗎？挑咩最難？係啊，你即係見過或者挑過。人哋講有啲龍啊，有啲壽星公嗰啲咯，咁樣咯，求其咁樣。覺得要咩嚟？呢個係冇嘢㗎。我哋啲所謂叫藝術家咧，當然我哋唔係叫藝術家，所謂啲叫藝術家咧，從來都唔知係咩嚟嘅。OK。哎呀，斷咗，一大力嗰頭就斷咗。我哋挑呢個蝴蝶嚟嘅。唔係求其，我都話求其啦，唔係話蝴蝶咩咯？咪蝴蝶咯，梗唔係啦，都話求其啦，我哋啲冇乜所謂呢啲。飛鏢嚟嘅。好，咁啊少少乾葱片。啲花王係咪好高人工㗎？唔好話特登啊！而家以前咧酒店咧可能咧高級啲咧就會請花王。係啊。哦，我哋打咗一隻蛋白先。我就係記得以前啲潮州菜館擺酒，我哋成日都整個壽星公。壽星公啊嘛。係啊。係啊。我哋細個嘅時候見好多。係啊。跟住我專門攞啲牙籤去篤佢一眼啊，剩咁樣。唔係話？係啊，篤爛咗。你冇理由咁樣啊，咁百厭嘅喎。壽星公象徵一個咩嚟嘅喎？好，壽星公象徵。細個唔知啫嘛，喺度玩㗎嘛。哦，所以我話你唔得咯，咁百厭。又係將最外面嗰條搣咗係嘛？係啊，搣咗佢，唔係花仔。我哋中意咁又得嚇。係。喺屋企冇乜所謂啦，咁簡簡單單嚇。其實你收唔收都冇乜所謂，你可以你覺得嘥咗佢，你可以唔收咯。你上次炒臘味有人話又浪費係嘛？係啊。係啊，即係浪費啫。我都覺得浪費。不過拍出嚟剪出嚟，即係想俾啲人知道，即係茶樓有時有要求啦，就會咁樣做嘅。係啊，如果我俾啲老硬嗰啲你食嘅，你又話我好啦。咁你小心啲喎，呢啲有時都有骨嘅喎嚇。呢個係咩位置啊？腩位。腩位。係啊。OK。嗱呢啲咧，俾咁講咧，你咁厚身咧就緊切，可唔可以大塊啊？唔會。會嘛？唔會就咁咯，好嘛？細塊啫。咁你切到咁上下，嗱嗰啲你覺得係咁樣嘅，你咪偷佢咯。咁樣變到大塊，可唔可以大塊？還 OK 咯。還 OK 就啊。係咯。好嘛？其實應該切大塊定細塊嘅。冇所謂。好睇，仲要係適中。乜都冇所謂。做人都係冇所謂好啦。做人你斤斤計較，你唔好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唔係，上次你話做廚師唔可以咩都冇所謂噶。我講意思做人啊嘛，你話做廚師一個職業嚟啫，個廚師係咪？係啊。係咪先？落少少鹽落去，散散佢。
浸一浸啊。係啊，震一震啦佢。嗱，依家改咗咁多啦，係咪？跟住咧，你可以落啲咩落去？落少啲鹽，糖係中和咗嗰啲味道，係嘛？糖咧有時咧會令到呢啲食物咧靚身啲、爽身啲咁樣講啦。你睇下邊啲蝦嗰啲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少少胡椒粉，少少啫，嚇好多。海鮮落少魚露，少少啫，係冇多。俾少啲生抽，少少冇多，跟住揦勻佢，撈勻咗先。再落蛋。唔係落生粉。除咗炒除咗炒呢個龍躉，仲有啲咩比較好炒嘅？咩都得㗎，魚片嗰啲咩都得㗎。我知啊，有咩魚啊？你生魚嗰啲啊，嗰啲斑嗰啲啊，東星啊，咩都得㗎。係啊，係咯。以前你咪好興嘅，開啲大大條啲老虎啊、龍躉嘅嗰啲嘢嘅。係啊，啊，都有㗎，兩尾啊，老虎斑兩尾啊，橙斑兩尾。咁你撈勻咗之後咧，係咪？加少少蛋白落去。好。我哋頭先打咗一粒蛋白咧，少少，冇多。蛋黃唔要。唔係蛋黃攞嚟用嘅啦，仲點會唔要啫？少少啊，撈勻佢，目的佢會滑身啲咯，咁講啊。我哋今次係炒咗啲菜心先，好唔好？好，俾啲油啦，燒啲熱嗰啲鑊嚇，跟住咧炒咗菜心先。嗯。啊？又真係加水啊？加少少。啲人咩噶嘛？啲人成日話我哋生炒啊嘛，我哋依家就試下另外一個做法。係。啊，你中意生炒又得，中意咁樣做法又得。啊，攞少少油，攞少少水，嚇咁樣炒。嗱，呢個1斤到，佢改完之後咧得10零兩噶啦。好。嗱，一次過落多少少鹽，少少糖，糖同埋鹽嘅比例都 OK 嘅啦，冇乜所謂嘅，一對一個都得嘅。跟住咧，你落少少九乾酒。啊！嗱，你跟住咪試下佢啲啱唔啱味咯？係咪先？咁樣嚇，你試下佢爭幾多夠啦。如果你屋企有剩嗰啲清雞湯嘅，你落啲落去咪得咯。落少少落去，係嘛？咁樣啲菜味更加好味啲咯，係嘛？啊，咁樣。小雲生真係多謝你。嚇！我講清雞湯啫，冇講其他嘢啊。係啊。冇所謂，呢啲都係個個煮飯嘅人都必備嘅嘢嚟。係啊，有啲人簡單咧實有嘅屋企，你不用講。一定有。你想好味啲嘅，有啲人不嬲都會，有啲人會落嗰啲屋企都會攞啲味精啊，落啲雞粉啦，係咪先？嗱 ，OK 咯喎，出嚟。OK。我倒起佢先。好。我哋炒班球咧，最緊要燒興嗰隻鑊先。嗱，燒興嗰隻鑊嚇，燒個乾淨佢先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陣間咧會好容易會黐底嘅。喂，出嚟嗱，燒興咗係咪？係。我哋落咗油先，落一次油先，再倒起佢嚇，跟住再燒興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中意咁樣嘅，屋企唔中意咁樣，用個煎 pan 都得。係。用個煎 pan 煎咗佢，煎咗啲班球。係。嚇，咁樣做法咧，嗰啲班球咧，因為佢節啊，節受個高溫之後咧，嗰啲。即係等於冷縮熱醬咁樣咧，嗰啲班球啦，班球你嗰啲咧，第一時間收緊咗，嗰啲班球咧，即係我覺得好食啲咯，即係我個人意見啫。嚇！如果唔想用咁多油咧，唔想咁多油咪煎 pan 咯，慢慢煎。煎 pan 咯，係咯。煎 pan 你唔使落咁多油啦，基本上。不過如果想做到餐廳嘅味道，就要走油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你好似呢好似呢啲咁咧，你屋企咧，你一還你燒油啦，你輕輕地辣佢。輕輕地咁樣。如果你撈嗰時啊，見到有少少漿漿地啊，你加多少少水落去。係。輕輕地加多少少水。係嘛？咁你中意啲班球咧，嗰啲鎖住啊，還是滑啲啊？滑身啲咧，你就生粉少啲。如果你中意食咧，有啲好似即係點解爽爽地嘅，有少少脆脆地嘅，你俾多少少粉。好多少少喎，唔係話好多喎，你唔好話多喎。滑啲好定係咩好啊？冇所謂啊，下班球個人口味嗱，喂出嚟，我中意係脆脆地嘅，脆咯咁樣。係啊嗱，不過龍躉唔係都脆噶啦？龍躉比較嗰啲肉咧比較咧即係實啲。係啦，睇住
咁樣哇，OK， OK 啦嘛，OK 嚟咯喎，倒起佢先。嚟出嚟，嗱，我哋擺埋啲苗頭落去，蒜蓉、乾葱蓉嚇，爆香佢先，落埋呢啲，嚇，好啦，嗱，依家落曬係咪？係。跟住咧，我哋首先校咗個調味料先，嗱呢個生粉啊，跟住水，係啦，生粉水，俾啲蠔油，俾少少魚露，少少蠔油啦，魚露少少，咁啊，你可以俾少胡椒粉，嚇，輕輕你落少少糖，對，少少糖嚇，咁少到 ，OK，跟住你開勻咗先，嗱開勻咗係咪？OK 啦，嗱，好，咁你依家我哋隨即落埋啲班球，嗱班球咁樣炒佢。等你中意香口嘅呢個時候，你可以煎一煎佢啦，係咪？嗱咁樣嚇 ，OK，跟住落埋啲菜心落去，好嚇，嗱咁樣，好啦，跟住落埋呢啲，依家落咯喎嚇，落之餘咧，你慢慢落，可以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兜咗先，兜勻咗先嚇，跟住再落埋個一半。OK，嗱，跟住炒勻佢。好，你中意咧可以落一邊麻油，嚇。哇！我哋今日介紹嘅菜心炒龍躉班球。